大家好，我叫 Cyan， 我而家係一個後使者，但係當你見到呢條片嘅時候，我就係一個 full license 嘅天主教徒。咁其實我喺小學同埋中學嘅時候咧，我都係一個喺基督教學校度成長嘅一個小朋友嚟嘅。咁嗰陣時其實對於天主都有翻咁上下認識，但係嗰陣時就並唔係話好信咁樣樣。即係你話我好信又唔係，唔信的話亦都唔係咁樣樣，就介乎於一個比較浮動同埋中立嘅狀態咁樣樣。咁嗰陣時，我喺香港嘅時候，我就喺一間電影公司嗰度做後期聲效嘅 sound engineer， 喺嗰間公司都做咗7年有多㗎啦。咁同埋亦都喺期間咧，就認識到唔同嘅人啦，拓展咗自己嘅人物關係啦。咁間唔時都會有 freelance 工作咁樣，即係好似做一套劇集啊，或者係收對白啊咁。其實嗰陣時嘅收入都幾可觀嘅。好記得就係嗰陣時，就我嘅朋友阿方祺，佢就喺加拿大度啱啱攞完 PR 卡咧，就翻嚟探佢朋友啦。咁我哋就約食飯。咁就佢亦都有同我分享過喺加拿大嘅生活係點樣樣啦。咁其實我一直以嚟我都有即係睇下其他地方嘅呢個諗法嘅。咁我覺得係即係可以係藉住呢一個機會，令到我就覺得不如就而家去做啦咁樣樣。咁嗰陣時有考慮過唔同嘅國家，但係唯獨是就冇考慮過加拿大，因為嗰陣時加拿大嘅政策係 work permit 要5年之內畢業先至可以申請到嘅。咁我嗰陣時就過咗個時間。咁但係好神奇嘅一樣嘢咧，就係當我同方祺食完飯之後，隔咗一段時間咧，我仲喺度苦惱緊應該要揀邊個地方嘅時候，我就嗰陣時話不如試下祈下禱啦咁樣樣。咁嗰陣時就祈禱啦，就話天主，我應該要去邊個地方好啊？你可唔可以俾啲指示我咁樣樣？咁因為其實我之前咧有細個嘅時候咧都有祈過禱話希望天主你可以俾我唔知考試合格咁樣，咁佢次次都唔允許我嘅，咁我都即係抱住一個咁樣嘅心態啦咁樣樣。我都係始終都係介乎於信同埋唔信之間，同埋我多數都係有問題嘅時候先至會祈禱問天主嘅都係。咁嗰次祈完禱之後咧，神奇嘅事咧就發生啦。就嗰陣時咧，第一個消息就係加拿大咧突然之間話佢嗰個 work permit 嘅條件咧就由5年去到10年，咁我就夠資格可以申請嗰個 work permit 啦。同時亦都咧，我返工嘅時候就有一套戲咧，我就好奇，咁我就睇一睇條片啦。我咁啱嗰個位咧一批嘅時候咧，佢嗰句對白咧就係話：邊個個仔喺加拿大度翻咗嚟喎？咁我嗰陣時第一時間諗咁巧嘅咩？跟住之後，我嗰陣時都仲係抱有懷疑嘅態度嘅。去到嗰日我翻到屋企嘅時候，電視播緊一套戲，入邊嗰句對白咧，亦都係話：邊個個仔喺加拿大生活慣唔慣啊？咁樣樣。我喺同一日連續2次嘅情況之下都聽到咁樣嘅對白，我就喺度諗緊係咪天主今次真係回應我嘅祈禱，想俾一個答案我咧咁樣樣。咁所以我就有同其他朋友傾過啦，跟住我就膽粗粗咁樣樣就自己一個人嚟咗加拿大啦。咁我初初嚟加拿大嘅時候，其實我有預咗一樣嘢，就係可能1年嘅時間揾唔到嘢做啦，因為其實我嗰個心態就比較似係嚟呢度 working holiday 去玩咁樣樣，仲要係 holiday 行先添嘅。因為始終屋企嘅家庭條件都比較好啲，即係我屋企就唔會愁要我去養家。咁其實實際上遇到嘅困難，亦都係同網上面嘅人講嘅一樣，都係比較辛苦。我係用咗半年時間先至返到第一份工。咁嗰陣時啱啱嚟，交通方面就比較麻煩啦。我住嗰度去漾街嘅話，搭巴士都要用半個鐘頭嘅時間先至可以去到。咁嗰陣時啱啱喺香港過嚟嘅時候，就會有少許唔慣咯，因為你始終喺香港，你搭地鐵好快啫嘛，10分鐘就到嗰個地方。而且喺揾工作上面，亦都係同我預期一樣。個情況都係相當之兇險啦，咁嗰陣時每日都掟好多份 CV， 同時其實我過嚟之前亦都拜託咗有好多嘅其他嘅前輩啊，嗰啲可唔可以打通到即係呢度有嘅人物關係，可以即係幫我自己揾到工作啦。去到最後尾都係冇嘅，全部公司都唔請人。其實嗰陣時都一直咁樣淨喺度燒錢嘅話，即係雖然
話我可以唔係好計較呢樣嘢，但係其實個心入邊都係有種可能覺得自己係咪唔得啊咁樣嘅感覺喺度，令到我會有少少焦慮喺度咯。咁呢個時候呢，就房東就話佢要賣樓，咁我就被逼要搬遷去其他地方啦。其實嗰陣時即係叫做喺加拿大呢度都係孤身一人咁樣樣，最多話有幾個朋友，但係始終呢個係要自己要解決嘅問題嘅時候，都會令到我有一種擔心同埋憂慮喺上面。啊，我可唔可以真係咁順利揾到呢？咁嗰陣時其實心情都幾糟糕啦，叫做又揾唔到工，又要被逼咁樣搬。咁嗰陣時有啲乜嘢嘢係令到我繼續抱有希望呢？咁因為每個禮拜我都會去我朋友屋企度玩，咁佢哋全部即係我呢度身邊嘅所有朋友，佢都係天主教徒，咁佢每個禮拜日都會去 church 嘅，咁不如都去埋啦，當係認識一下咁樣樣。咁好神奇一樣嘢就係，無論我之前成個禮拜我有啲咩唔開心，有啲咩難過嘅地方，有啲咩焦慮嘅地方嘅時候，每一次去到 church 嘅時候，我都會覺得內心有一份平靜，有一份平安喺度，我會覺得喺 church 入邊係好舒服嘅一件事嚟。咁呢個就係令到我抱有希望去繼續前進嘅一樣嘢嚟。亦都係因為嗰陣時我就覺得啊，其實即係天主可能係真嘅喎，咁樣樣。咁我就開始有祈禱嘅呢個習慣。咁我亦都覺即係事後睇返，我就知道其實自己祈禱係祈錯方法嘅。咁因為我嗰陣時祈禱多數都係祈求天主話啊，你俾我呢樣啦，俾我嗰樣啦咁樣樣。咁但係天主咧，佢唔會 exactly 俾我祈求嘅嘢我，但係佢會俾一啲嘢我，令到我可以繼續留喺加拿大呢度係生活嘅。即係好似搬完屋之後就即刻揾到一份工。但係嗰份工呢，就係我最唔想做嘅餐飲業咁樣樣，但係即係可以令到我繼續留喺加拿大呢度生活落去。咁我由幾時開始發現我祈錯禱呢？就係天主第一次透過聖經嚟到去同我講嘢嘅時候。嗰陣時因為有份工作啦，咁個生活都開始慢慢穩定翻落嚟啦，咁就開始要做其他嘢啦，即係考車牌啊，同埋考英文考試嗰啲啦。我試過考過2次車牌，咁2次都肥咗嘅。咁因為嗰陣時咧，我就臨近我要遞紙 PR 啦，咁我就諗啦，啊，不如考咗個英文考試先啦咁樣樣。因為我本身即係讀書都唔係好叻嘅，咁樣樣咧，我都俾咗好多努力落去啦，咁樣樣。咁去到第一次考試嘅嗰日朝頭早，我都有祈禱，就係同天主講話：天主，我希望我可以今次考試可以過到，即係可以 pass 咁樣樣，唔使再嘥咁多錢去補考咁樣樣。因為之前嗰2次考車都肥咗，咁啊有少少驚啦。但係嗰陣時我就突然之間諗到一樣嘢，就係唔係喎，好似天主同人哋講嘢嘅時候，好中意講3次嘅喎。咁樣樣咧。我就諗緊，哇！今次係第3次考試喎，會唔會賴嘢嘅咧？跟住如無意外地咧，就真係肥咗啦。其實嗰陣時咧，都有一段時間好沮喪啦，好唔開心咁樣樣。但係如果我好輕易咁樣樣就考過咗呢2個考試的話，咁我可能會，因為我好熟知我個人，我就會覺得有驕傲喺入邊。咁我諗一樣嘢就係天主可能就係想同我講呢樣嘢，就係叫我唔好驕傲。咁都好快，我就考第2次嘅英文考試啦。咁我嗰日朝頭早我都好緊張嘅，咁我就祈禱啦。亦都因為我嗰陣時其實已經上咗一段時間嘅舞蹈班啦，咁我就改變咗我祈禱嘅內容，就係我好希望耶穌基督你可以同我一齊前行去考呢個嘅考試，可以同我一齊令到我唔好孤單。不過我都係好緊張，我希望天主你可以透過聖經俾啲信心我啊咁樣樣。咁我嗰陣時一揭開本聖經，就見到個標題咧，就係《依撒意亞先知書》第40章全部喜訊。咁我嗰一刻我就覺得，哇！今次一定得硬啦！今次，咁我就去考試嘅時候咧，都冇話有好焦慮咁樣，反而我有心入邊有一種好平安嘅感覺啦喺入邊。咁嗰次考試都發揮得幾好嘅，都咁就
係合格啦，咁我就好開心。咁亦都係由嗰陣時開始，我就確信一樣嘢，就係耶穌基督就一直都係陪伴喺我嘅身邊，陪住我行呢一段嘅道路。我再回望返我之前嘅所有經歷，我就會有一種感覺，覺得自己好似當時耶穌第一次傳教嘅時候，去同伯多祿講話：你跟隨我啦咁樣樣。我而家諗翻起就係好似耶穌對我講話：你放棄晒你香港嘅所有嘢，你過嚟跟隨我啦咁樣樣。咁我亦都好慶幸，我嗰陣時有回應天主過到嚟加拿大，而且我亦都由嗰一刻我就知道，天主叫我過嚟嘅時候唔係令我孤單一個，而係佢差派咗佢嘅門徒陪住我，陪我走過呢一段嘅旅程。有啲咩同領洗咗之後嘅自己講啊？你面對嘅挑戰會係好困難，但係唔需要驚，因為你之後落嚟嘅挑戰一定會更加嚴峻。但係只要你信靠天主的話，你就一定可以從中得到平安同埋喜樂。